OK，咁啊，而家咧就同大家咧就可以簡單示範一下咧點樣去做一個簡單嘅調色同埋光暗啊。OK，咁嗱呢條片咧咁就拍咗我啦，咁啊一部相機啦，跟住咧就去到另外一架相機，咁見到一個手機，咁你見到咧，哎呀死啦！呢個同呢個咧剪接得好好啦，但係問題咧就兩個camera 咧拍出嚟嘅嘢唔一樣，咁所以咧我哋就諗下就係話。我哋要跟邊個好咧咁樣，咁呢個就好似光得滯，呢個就好似暗得滯。OK，咁我哋冇辦法啦。咁我哋咧寧可就係話兩者之間要有一個平衡。咁譬如好似呢個咁樣，我哋覺得可以光翻啲㗎。呢度真係就係嗰啲較光暗嘅工具。咁誒詳細嚟計咧，就我要慢慢即係大家要去學下啦嗰啲咁樣。而家係較個光暗先啦。OK，可以咁樣較光暗㗎嘛？OK，可以咁樣較光暗。OK，咁啊睇落去似唔似咧？咁樣睇落去似唔似咧？嗰啲咁樣。咁所以咧就好多調色咧都係一個學問嚟嘅，OK？咁要教啦，咁另外就可以用一啲所謂叫其他個工具咧，可以將啲光暗咧睇落去係校得似樣啲。咁好難嘅，因為咧兩部機係唔同廠啊嘛，咁你變咗咧就有時啲顏色啊各方面嘅嘢咧都好唔一致嘅。咁呢個咧就靠我嘅經驗啦，再加埋即係譬如話呢度咁樣啦，其實靠我嘅經驗，已經睇咧就係話有啲嘢唔使經驗嘅。OK，咁有啲方法，好科學化嘅方法，咁當然啦，呢個就唔會喺呢度講啦。咁如果唔係嘅話咧，大家靠經驗，如果靠經驗靠肉眼咧，就死人都得。OK，咁你可以約我咁上下啦。OK，睇落去都近似嘅。OK，睇落去都近似嘅。咁你變咗你可以而家我就初步校咗個光暗啦。咁咪可以翻去頭先我哋剪片嘅地方咧，睇下啲嘢啱唔啱咯。嗱，OK，咁我一行埋嚟，邊個啊？都準啦，係咪嗱？OK。哇！喂，喂，點解會咁左邊樣？嗰道門係咯，係嘛？搞錯啊！都似啦，係咪都似似地嘅。咁啊，仲爭少少嘅，我就覺得就係呢個鏡頭咧，其實基本上仲可以有少少即係反差嘢，要做翻似樣啲咯。OK，反差做翻似樣啲，咁你變咗咧就睇落去咧就嗱，咁我做咗一個咁咧，其他嗰啲都要跟噶嘛。咁所以咧，我哋就要將我頭先調校嗰個咧，俾晒其他嗰啲啦。咁所以咧，每個鏡頭咧睇落去應該都係差唔多。OK 嗱，咁樣 哦，OK，好，差唔多啦，係喂，咪？嗱，咁呢個最基礎個調色啦，嗰個校嗰個曝光啦，係咪？咁另外咧，又另外有時我哋會做少少所謂叫電影感嘅效果啦，即係譬如話咁曝光啊，同埋其他色，但係我哋唔夠氣氛啊！氣氛咧，我哋要較冷啲，會有趣啲。好似譬如話我哋咁樣啦，較冷啲，有啲所謂叫做咧懸疑片嘅氣氛啊，較冷啲，或者甚至我哋呢啲我哋覺得睇落去，咦喂，睇落去係似樣喎，係咪啊？OK。類似啊，呢個就係校顏色嘅，睇落去咧就即係冇咁正常咯，因為恐怖片啊嘛，鬼片啊嘛，係咪？我哋就要即係做少少嘢俾佢，OK？咁跟住咧嗱，呢個校到我覺得 OK 啦，暫時啊，暫時 OK。咁啊睇下呢個又點咧？我呢個我哋就做翻我哋又要藍翻少少啦，OK？咁即係呢個你靠你自己個人嗰個對影片調色啊，或者係對嗰個所謂叫電影感嗰個嘢，或者呢個。嗱唔同咗啦，係嘛？嗱呢個有少少埲牆都唔同咗，咁所以咧我哋就係要睇下究竟呢個係有少少藍藍地喎，紫紫地喎，呢個又唔係好似喎，咁其實我哋就可以跟嘅，可以調嘅，OK，因為價格機唔一樣啊，OK，咁所以咧嗱，咁我哋睇下呢個同呢個近似啦，OK，咁近似啲係咪？因為幾近似咧，即係你見仁見智喎。咁當然啦，亦都唔會見仁見智嘅。我哋有好多方法咧，可以去將呢個嘢咩嘅，譬如好似我哋喺調色嗰時咧，我哋可以咧將呢個畫面咧可以俾同呢個咧做一個所謂叫同步啊，係咪？咁你咪見到咧，即係話其實埲牆咧埲牆咧係要差唔多色先至得。OK，咁我哋覺得呢個畫面咧都未夠，咁我哋就將呢個畫面咧，我哋將個色咧調到佢近似啲，藍藍地嗰啲咁樣好啲啊，藍藍地好啲藍藍地。光都要藍藍地係咪？撳似啲啦，咁類似咁上下啦，要俾啲時間要去慢慢搞啦。OK，我哋有好多呢啲方法嘅。OK，咁你教好咗嘅時候咧，咁可能就係話我哋要將呢個嘢咧又再嗱，當然啦，詳細嗰啲我就示範俾你哋睇嘅啫，叫做體驗下嘅啫。OK，咁你詳細嚟嘅係要上堂慢慢去自己我哋要跟我哋嗰個 project 去做先得嗱。OK，呢個咁樣咪去呢個咯，係咪喂，啊？咪似樣咯。咁好過頭先嗰啲啦，係左邊嗰道門嘛？
咁呢個就係我哋譬如拍微電影咧，有時我哋除咗要教嗰個曝光啊、顏色之外咧，我哋再高層次啲咧，就係要做一個所謂調顏色嘅一個做法咯。OK，好，咁講到呢度為止啦，希望你哋可以起碼初步有個印象。